嗱，第六題咧就俾咗一條咁樣嘅式，就問翻啦 A 比 B 比 C 係乜？咁首先我哋要計 A 比 B 比 C，其實比較標準嘅做法就係咧，我就首先要知道 A 比 B，或者知道 B 比 C，咁是但兩個啦。咁當然或者知道咧，A 比 C 都 OK 嘅。總之我哋三個裏邊知道其中兩個咧，我哋就能夠串埋 A 比 B 比 C 係乜噶啦。所以我哋嘅問題其實就係問緊咧，唔該揾呢三個，是但揾兩個出嚟。咁當然喺呢一度點樣揾呢？咁呢個都係一個好標準嘅題目嚟嘅。咁就係咧，左邊係一個拆散晒嘅 form，咁而右邊有個括號喎。咁所以我哋就會喺右邊咧拆散佢，就再做一個比較啦。咁我哋就會咁樣做啦。咁我哋拆咗呢一邊先，嗱，4x square 啦，就再加 bx，就再加 2c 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比較啲 coefficient。嗱，square 呢隻嘢咁根本就係一樣啦，x square 4x square。咁第二隻咯，嗱呢隻叫 A2ax，呢個叫做 bx，咁佢應該係一樣噶嘛，咁所以我就會得到第一條式咧就係 2a 咧其實係等於 b 嘅。嗱，我要轉翻個比例啊，咁比例就係咧我哋會用分數去到揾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保留個 a，將個 b 調過去除啦，咁呢邊就會剩翻1，又將個2調過去除，咁我哋就會知道咧 a 比 b 其實就係1比2嚟嘅。好，攞到第一個比例啦。嗱，第二個嘅做法係一模一樣嘅。咁我哋就再執一執喺度。3a 同埋呢個2c應該係一樣噶嘛。咁我哋又執咯。嗱，3a 應該要等於2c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同樣啦，我哋做翻份數先啦。a over c 咧，其實就係2 over 3嚟嘅。即是話 a 比 c 其實就係2比3啦。好啦，當你做到呢一度咧，就做一個好標準嘅結合啦，將兩個嘅比例結合成為一個 A 比 B 比 C，咁個做法就係咁嘅。A 比 B 嗱，漏空一個 C 先，唔好寫呢度。咁就係咧1比2嚟嘅。跟住啦 ，A 比嗱 B 係漏空啦，咁所以咧 C 就喺呢一度咯。咁就係咧2比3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個 A 咧就係個中間人啦。個 A 咧喺呢一度，但係佢唔會又係1又係2噶嘛。咁所以我就會喺上面咧乘2啊，喺呢一條式嗰度，就將佢變成咧2比4，下邊都仲係2比3。咁而家大家都係 A 都係2咧，我就可以串埋一齊啦。咁所以 A 比 B 比 C 咧，其實就係2比4比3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會做到答案咧，其實就係 A 嚟嘅。